我哋接上一個視頻，呢邊都仲係批發市場㗎，呢邊就冷凍區啦。嗱，呢邊就冷凍區嚟嘅。出緊貨。呢個鐘點嚟買餸嘅話咧，都係啲零售客嚟嘅，即係話買翻屋企食多。呢邊咧就三料區啦，三料區咧就嗱啲三料啊、羊肉、牛肉之類嘅區域啊，呢邊就。常年腳癢、腳出汗、手足開裂、慢腳丫，我讓你3天治好，这是出针，无效退还，治也治吧。我說1萬不好，不用電斷了就好。唔準拍攝嘅喎，入邊係，所以我哋只能夠喺外圍簡單介紹下呢個區域。牛肉交易區，1、2、3個通道，4個通道，羊肉批發。呢個鐘點都係收一檔㗎啦。有機會嘅話，我凌晨帶大家過嚟喺個批發市場嘅熱鬧程度。如果係凌晨時候呢度啊，呢啲咁嘅三輪車啊都行唔到㗎，係人行都難啊！如果凌晨時候，呢邊咧嗱水果批發市場，水果批發嘅。你攞牛腩啊！呢邊水果，呢邊咧就副食土特產批發區。其實呢個市場啊，都有幫人劏雞劏鴨嘅，係大批量劏咗之後呢，啲人呢攞落去下邊，即係好似我上一個批發市場賣嘅光雞光鴨，大部分都係喺呢個市場幫手度劏嘅。以前呢就劏一隻鴨呢就5毫子嘅，但係咁多年過去啦，可能依家劏一隻鴨都要1.5到2蚊紙啦。人哋最脆就係嗰度啦，嗰種出嚟嗰度啊，一嚿好脆嘅，你家陣唔係一都冇咁脆嘅。嗱，呢度批發區。副食呢邊就副食，呢邊就雜貨批發區。啱先安一入嚟嗰度就雜貨，呢邊就糧油副食。嗱，呢啲就送貨。因為咧，佢入邊嗰度咧就註明咗咧，就禁止拍攝㗎，所以咧入邊嘅市場入邊咧，我哋就唔入去啦。有機會咧，凌晨嘅時候咧，我帶大家再嚟睇下我哋呢個批發市場嘅熱鬧程度。呢個批發市場嘅話咧，都輻射咗佛山5區㗎。